咗啦。同學，送個月餅俾你啊！多謝，中秋節快樂，拜拜。得啦，你唔好煩住晒啦。我煩，啲衫以後你嚟接啊！我唔使翻工啊，而家唔使揾錢啊。而家得你個辛苦咩？我9月日喺屋企洗衫煮飯啦。咁我洗衫煮飯咯，你嚟俾錢屋企用咯。阿女啲補習費你都同我俾埋佢啊。輸少2次股票啊，都夠俾成個月啦。你係都要攞呢啲嘢嚟講噶喎。喂，我嗰陣有份幫你還。阿女，你跌咗嘢喎，我個月餅。我可以坐低嗎？鹹蛋黃月餅咁好食，點解唔食啊？唔食啦，都係塊月餅啫，冇乜特別啊。咁多年啦，個鹹蛋黃都仲係咁大嚿。你食過？呢隻味好常食噶咯喎。我每年都會買嚟食㗎。我個仔咩月餅都唔食，淨係中意食呢一隻。同我爸一樣，淨係貪佢個鹹蛋黃夠大，次次都爭住食最大嚿嗰個。明明嚿嚿嚿都一樣。由細到大都係咁。佢話佢學阿爺喎，不過我未見過佢。你唔食啊？以前每年中秋，我個仔都會陪我食嘅。不過結咗婚，生咗個女，我哋就好少見。打個電話俾佢咯，一家人嚟噶嘛。都過咗咁耐啦，我諗佢應該唔記得我啦。我怕有一日我都會唔記得佢。嗱，你攞住個鹹蛋黃月餅去揾佢啊，佢一定會記得你。你攞返屋企同屋企人食啊！但係今日有你陪我傾偈，已經好開心啦。你一啖我一啖，一家人一齊食，咁咪冇問題咯。咁，我下年都嚟呢度揾返你。啊，係咧，爸爸，你叫咩名啊？而家係你發脾氣先喎。一到黑就潑水，句頂到痕。咁而家你錯啊嘛，講你又唔啱聽。咁以後唔好講嘢啦。你家陣一唔一齊食月餅啊？
得啦，咁心急，要咩味啊？鹹蛋鹹蛋，呢個屋企嘅男人，連口味都一樣，個個都咁中意食鹹蛋。